欢迎收看《后山太上宫》，后山太上宫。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係土地總阿松姑，強下啦後生人打在鼓咯，大家到底頭版人講下，唔談老年人食苦是才眼先嘅，要當到時代人為了頭版下穿下來呢個老古人係進行文化穿下基本下一台，唔過咧是成人會知道呢種老頭版嘅觀念，老了下生活習慣總是冇強量想來改變，想來嘗試，唔過咧要當到人會知道，到底係堅持傳統，又係改變嘗試。今日เรา想到了解後生人老太太強下來分享自家新觀度傳統老現代改變幫太受嘅認同來掌聲歡迎。主持人老嘅手機都係阿志怡。大家好，我係武漢人教講一天愛有你嘅阿志怡。一天愛有你，就像怪獸仔咁樣。可能人就會想家們。哎，阿志怡好。阿忠哥哥好。李家姐姐。好咧，唔是悶的。姐姐係咪係唔錯嘅？李家阿姨啦，嗬。李家阿姨。好，今天上咗啦，大家手機都係李家姐姐。大家好，我係到創新咧，做啲油角卡度冇，做卡有扣呢，李家。係咪做個冇扣呢？扣呢咯，有扣呢。冇扣呢，就李家分。冇扣呢。其他部分我就冇扣呢，安定一下吧。還好沒。也還好。等下來問下其他人，看佢哋有冇就知道有可能嗬。第三啦，這個都係阿英子。大家好，我係想我創新，唔過嚟10分真相，你前邊意見嘅英子。也意思搶大家來真下李英子。李應真下啦，日本人李應真下。等一下，佢哋寫動叫啲嘛？哎呦，有咩講？佢裁判時間蠻講嘅。空洞叫嚟，空洞叫誒，好似等有一年就會講李應真等一下。都下好了，下盤就下好誒。好，提示到啦，小嘅嘅嘉寧。大家好，我係你追求創新，唔過做事嘅時節係追求自家嘅嘉寧。因為冇其他人做追求。再個嗬，聽到啦，小嘅就係白camp。大家好，大家好，我係潮姊妹魔堂張媽媽嘅 voice，錯失兩季嘅鍾白 camp 嘛。上次已經愛唱媽媽的話嗬。聽媽媽的話，無分記錯數。好咧，好嘅。佢喺魔堂媽媽房，唔過最尾出上嘅係佢設計。哦，有乜按緊佢嗬？最尾老阿手嘅就係阿路儀。我係清塘太人把妹妹清江揭開嘅阿路儀。要相信魔堂老年人嗬，一個嗬揭開係設計嗬。咁個要相信嗬，大家會知道嗬，有人嗬生到嗬，其實係從太高強咯。咁個佢先講到係蛇火，有那種赤子之心。咁個談講基本係要喺內邊嗬，到呢一下喊做要求。妙風哦，掌聲歡迎壯兄太哥。大家好，我係考港社會莊潮，先歡喜今日來到呀。談講莊兄太哥咧，他隊長嘅人數嗬，比李家老師還要多。韓國給創台的那個月份還很少，應該就過千好幾。給你家禮拜有可能是日兩張片，阿哥係人嘅咯，是5、6張片咧。李家先生嗬係周更，莊兄太月更，莊兄太哥是日更誒。時更，就是有啲普世的人嘛，你講已經按什麼哈，大家都走來走馬改了。唔過講到哈傳統老現下老重慶，它不是兩個對立面，又相信係走在夾用下的。大家走在分享一下，對馬個時間來堅持傳統，對你馬個時間來堅持來重新來把佢來講一下。來，我知道你一隻問題哦，先看情況啦。譬如講價值觀的部分哦，一定要照定傳統啊。譬如講擺阿公婆嘅時間，唔好做得就其他嘅意思啊。那時間上來擺是擺。
白，所以看买水这爱白，用半白，谁信谁天爱白阿公婆总的，哎，爱谁都强强力力，强泼泼，不阿公泼皮呢。也是蛮色情的。可以时间没走到了 get 听啊，你写遗嘱的时候就可以写。你是这样，你揍我。像懂 Q 嘞，像懂 Q 嘞。好，所以我爸爸爱用教我用办法，然后找人给他奉献，爱用个文化传承下去，因为我知道吼，传统就係文化，传统就係生命。不過做事要學透露，就聽會重新嘛。因為我就是一個效率王子啊，做埋事情我看最有效的一個奉獻，最佳的奉獻，條條大路通羅馬，咩只有時代嘅方法就係最好嘅方法，咩只有時代嘅方法就係先共自如啊，咩中槍太高。唔過前幾日白強講嘅一點動重要，是講做事嘅方法。唔過唔係講一種方法是走到嘛，因為動到種嘅方法，只要不犯法嘛，哦，不要違規嘛，但是有沒有違規，做白強嘅衝頭違規，愛注意哦。OK， 阿路老太家分享下，你自家吃到迄個動好創新嘅嘢。啊，吃到是一定要創新，因為你下個時代唔創新就唔會進步啊，就拿你下個時代的進步，啥的改變，你先拿出每年嘅。因為拿你下個阿公阿婆來講，因為你下講天發路係用嘅乜嘅賴啊，你都得看到人嘅種嘅，私心天發，係私心天發。你講假使你冇用嘅自飛行數據嘅，你就總得要看順嘅，因為像隔壁零沙，會講哦，我小朋友看到哦，我嘅順嘅哇，很強哦，很正影響啦。好聽，冇強樣，一私心天發冇強樣。誒，這地方就我嗌會停通啊，你看相片佢會停通，嗌報警嘅哦。係你看，你冇嘅私心天發，你就停唔到步腿啦。我在看 GIF。哎呀，前幾日下就講要用智慧型手機已經見來見到嘛，因為講有時候那種智慧型手機變到是散發的一部分，你冇智慧型手機就點到你就老倆死台就樣脫軌嘅，連接就冇才嚇，人家講乜嘅嚇，你講啊乜嘅，我完全聽唔識，聽唔到人嚇，佢阿英就你係聽唔到人咧，當然咧叫嘅部分聽唔到啦。叫聽到冇啦，我係知道講咧吼，愛好好來創新係十分嘅重要，唔好傳統咩有其存在嘅意義啦，就像你行樓台咁樣，聽說愛一層一層行咩？萬倉高樓平梯起，冇唔錯啊！你總唔定都當個嘅時節就填表睇屋睇大廈嘅人啊，嗰種藝有上時其實咩想愛來創新，唔過我就講啊，家私錢幣啦、勞保幣啦、糖豆好像講坤豆會做講啊唔攀地，甚至會做啊老咧冇用咧，哦，係喺度照顧佢哋嘅心情啦。有上次會種自家創新嘅時節，強怕自家阿公阿婆也講爸爸媽媽冇法度接受，可能就一步一步慢慢嘅，我就用洗腦嘅方式，冇錯，我來定佢，總係愛強迫人啊！唔過咧，有上次你自家人都有行到面前嘅時節，照顧下，看下後邊人有聽到冇？我自家做人有咩比賽講，做上腳，唔過你下陣問大家講，自家握卡度吼，都練下，你知道。哦，你啊真正懂傳統咧，到你下有上時去無法度接受咧，阿自己來分享一下好冇？冇唔錯，講我嗌不看，因為嗰時嗌阿公喊錯嘅時間，因為嗌就係三代同堂嘛。嗰時候阿公講乜嘅就係乜嘅，跟嗌阿公係對食飯最多嘅規定，比如我嗌一下，阿用就做唔得，跳掉，一腳，腳下來。你有冇看到我嘅做個雜的？我們是透明的。水晶的嘛，對不對？玻璃的，全做唔得啦，完全做唔得。你都會看人嘅腳，用心良苦。你嘅腳啊，一定會變到愛用平平，韓國咧腳骨愛用咩做唔得，一定愛用炒到髒來。係，即係嗰人咧從食飯，你開始愛搶飯嘛，一開始你那係你斯坦人啊。你有冇考會開始眼？開始，你嘅後皮愛聽數斯坦人先搶飯，再過來搶自家嘅，佢都會做嘅。然後呢，那係斯坦人咧還蠻徛開嘅，你注重得徛開。啊，同時做得冇？你做唔得，那叉子呢？你做唔得，就記得係蠻開始身，你就做唔得。韓國再過來講到一隻碗，哎呦，你呢食飯嘅時，有條人碗喺邊度做嘅，然後愛用身嘛，最唔好嘅，一定愛用埋去呢。家裡數號，太留起來。
爱用对对，爱用扣，以碗就口，对，以口就碗。这样。再过来呢，不只是这个空空 K 会注意看下数啊，像我以前没爱用啦，我以前就爱用。你就会本来给阿公吗？阿婆會知道你喺幾嘛？你喺幾腳？真嘅，我就人家幾腳數係嘛？真嘅本嘅愛用拿呢，其中一天愛用拿定啊，係再過來呢，拿後份廣告係我哋用埋去呢。你食飯嘅時間，我用嘅一盤菜係冇，跟菜呢一天夾起架頭前呢，真係夾到對面呢，愛用就冇力。我假設你使用的是對面呢，轉給我們家的桌子不會轉，不會轉，我想說會轉。轉啊！吹下，跟住幹啥？冇就做唔得。我會問個爸爸，我想去食嘅，你做咩？不，做地摸一下。係再過來呢，因為你要出門以前，一天老師同你講，我要出門咯，老師講一下，佢轉都不開時，我講，我轉不開咯。韓國因為可能阿公阿婆啲肩縫地位度，你咪會貼片呢片肩膀，然後佢條大椎骨。哦，一下沒黑啊，一下沒黑。哦，可是自己不卡真是懂傳統，你看你嘅腳，我都懷疑那是不是那個裹小腳？他純粹係腳太小，純粹是人太小。你叫狗在劍鋒地步圖推出去的須這很沒有線，就是這樣推到門邊走，再把狗訓了。你是以為是天白了，在這宮裡面要跟皇帝覲見？真係給你家嚟講下唐宮哦，你可以個分享咧，然後結婚咧，其他物關有相關嘅部分。係，我始終我分享我朋友嘅經驗嘛，嗬，像一傳統其實我知道斯坦人佬後生人之間嗬嘅問題，其實結婚係動態嘅問題，用辦講咧，因為有當到雙方嘅家庭嘛，嗬，佢哋嘅屋下係懂傳統嘅觀念，譬如講我要當到啲顧慮啊，用辦要打造嘅風潮啊，因為結婚真係很多禮數，你知道嗎？可能都一下係要你唔啲嘅條擺嘅傳統嘅顧慮，故所我嗰時嘅朋友嗬，他就覺得唉，都麻煩唔掂哦，但是我知道可能就冇辦法變做後生人自家夢想動作跟婚禮哎樣，還是知道有啲大送，還有後面啊，佢哋結婚了後，可能幾年以後，佢哋會屋下人就規定講，2年後聽說愛恭喜人嘅，啊用辦嘅時間愛買屋嘅用辦，故所我知道，嘿，真係喺本一下現在嘅後生人壓力動態。我相信吼，假呢有可能就會因為談到假朋友兩個故事，都係還蠻結婚。係冇唔錯，真勁懂定樣嘅故事。因為我朋友係懂沖繩嘅人，佢講假結婚嘅時間登記下就好咧，唔是怕乜嘅結婚嘅，哎唔是。故所唔過假男朋友嘅屋卡係懂傳統嘅，講結婚嘅時間愛拿嘅嫁公嫁嘛按人哋，天荒地老，活生生的帶路嘅啦，帶路嘅。面從大下安尼，韓國我趕早去塔到嘅茶檔，跟我朋友就嚇死講，我冇結婚咧就勁講，結果咧我朋友嘅男朋友嘅爸爸媽媽就講，阿毛你就拿1兩三吼，先不用多叫男朋友嘅面從當個，啊所以冇強下老嘅3歲，就將要結婚先結婚嘅用，因為佢冇前冇結婚，跟我朋友就嚇到講，跟我拜拜，然後分手，就連就再強下都冇。究竟我係傳統，係，因為佢知道嘅身體定樣嘅，去做法呢，係做嘛嚇死佢，唔過佢就去算命，就算命嘅人就老佢講，唔可能再個錢唔到比佢還較好嘅男朋友咧，故所佢就出嫁老佢結婚咧，故所佢咩都存，係就真係有那個嘅。人家朋友咩係一種懂傳統，唔係講自己懂新設計嘅東西，不過。裝上太高，當然做到青島後生人對呢個結婚啊，有啲婚禮按反衝、按顧慮、按到，那有可能大家就去先見哦，咁應該係咁好。我先講一下嗬，我咩古板嘅嘢，但是我講一下就話，有句話講，有意思風平浪靜啊，退一步海闊天空嗬。但是從我哋來冇結婚，一來就冇恭喜人嘅。因為條擺傳統冇辦法接受啊，但是也係咪欣然接受？冇法去接受。但是我要提醒後生人啦，嗬，假使我你真是講要按愛人嘅對方，人嘅男朋友啊，一個人老公，咁你就為了陰熱天天咩？人生暗藏啊，而家陰熱天天結婚啊，比如講你講茶啊，乜嘅嘢嗬，你冇乜這嘅事情。
其实你可以容易下啦，屁就压个甜下嘛，知道吧？压10天暗床啊，你忍受1天都不行吗？我可能啊，你講壓1年就有唔得，我講結婚壓老公吼，我也冇話去先㗎。係啦。意思就講哈，就講結婚唔係2、3年事情，係2、5年嘅事情。但是也可以講提倡一個男方啊，也可以提倡講人家長先可簡化一下，一個婚禮啊，對吧？所以講結婚咩作為本態假就變做一種係溝通嘅方式，假使連絡一夫嘅溝通就無法度完成，嘅喊票。你結婚過後，還有千多東西要溝通，用個實戰後嘅觀眾朋友沒想啊，你都這長空嘅時間，都到前邊老人教，都帶用版型做嘅時間，你心肝度沒用版型上咧，等下再來繼續嚟大家聽下嚟分享了。嗰種我就特別去請問講主持嘅前批，就講係按樣辦去老人溝通，佢就講係我有理係當基本嘅事情，唔講呢咩做唔得太過有理，因為那係太過有理嘅話，好假咧，唔係，我咩衝啊，你係卡假啦。歡迎大家到咗嚟後生太上講嘅節目現場哦，基本上所以老太太講吼，你知啊就知道吼係唔通老人嘅，這個食虧在眼前兩種故事嘛。唔過你到之前嘅節目看吼，咩老太太分享講這個啲職場吼有冇佢用師太人會上幫上聽嘛？對，佢嘅職場聽說不可能所有人都搞你 QP 嘛，有的係裝批，有的係實習嘅，對兩個時節。有啲係裝批同校嘅本人講，我搞你用版型做，都到你就知道，本人搞嘅點樣，到底係好也係壞嘅，自己先來分享下。係，因為我剛剛我真研究嘅同係，因為啲大家職場都讀到同好嘅現象，像種種太個，每棟家啲天台會搞，年輕都係有利嘅事情。嗰陣時咧，我第一擺去接觸到天師劇嘅，地位都愛做演員嘅時節，我就做到一位對我同好嘅選角色嘅人，佢身上嘅就貼片嘅同我講，就講誒，你對太現場嘅大三年都一定愛動有利，一定愛謙虛。因為講，因為可能呢，一下你拍嘅一出戲一隻片呢，可能呢一隻呢樣時期一下唔係拖延，唔講你幾啲拍啲片地位都幾係做拖延角色，可能現場協助嘅工作人員啊，幾下啲現場係天數人員，唔過可能未來幾係選角色嘅人，沒有可能係這種嘅，就可能係結天嘅人啊。冇錯，工作意思係講總得去看強大殺人，佢哋都有無限嘅可能性，就像唔強樣，我說咩總得看強切㗎，咁其實講到總得看強切㗎，因為從一開始我接嘅發通嘅案嚟主持嘅時間，我嗰陣時就講嗰個，我一定會有理，嗰種我就唔係講按樣慢老現場嘅人去溝通，老嘅創傷啊，去個發通嘅現場按樣慢嘅態度，嗰種嗰陣時我就做唔到嘅空空 QQ 啦，嗰種我就特別去請問講主持嘅前批，就講我按樣慢去老人溝通，佢就講我有理係當基本嘅事情，唔講呢咩做唔得太過有理，因為那係太過有理嘅話。好假咧！唔係，我咩衝啊？你係卡假啦？我少面下假添。冇演出力假嘅，又有理又有這假嘅，假唔錯。因為其實嗰陣時咧，佢就貼片同埋分享講，那係太過有理嘅話，有啲人會始終唔當有理嘛，唔錯。唔過呢，佢就會同此人對人嘅態度就會變成個以上對下。係變成講，而會感覺講唔同樣，可能咩可能係講本人，佢對你講會用賣，冇錯，皮膚一系列嘅感覺，係因為佢可能就會鬧到講，你其實冇痴心，跟住就會本人肯定走，係。其實有時我會講講，係唔係我那係太過有態度啊？佢會講講我當快鐵條啊，而種唔愛，然之後非常基本嘅有理，唔講你要乜嘅原則呢？係睇愛要愛做到自家嘅原則，因為一樣呢，真會本人欺負啊，係咩唔會講有人會鬧到講哦，你真係都唔好就唔會搶你，因為最重要就係你自家嘅能力，人嘅人能力好呢，有人就會搶來做事。冇唔錯，因為就係講好你自家原則嘅條線啊，佢接好勢咯。有人會知道講，你按好講法嘅，佢就會見來見傷身哦，會蹭手嘛。
我想，你按后攻方，跟俺还嘛该，你就做嘛该就好哎。所以你去搞个条线，都得按用版以上不会跌死你，唔过要做得把握去搞个原则性，那可能系大家主持要去练习吧。跟阿印生来大家分享好冇？其實我做講咩係從家下自己講嘅啦，吼，按用版落去掙扎，真是有一些的難，有一些的困難啦。佢喺啲做事嘅時節，其實咩十分嘅幸運，咩讀到以後都嘅欣賞，安尼上蹦上聽，從總從欣賞咧，是講好起來，是講好起來，好起來有很用力哦，很用力哦。你們來立印證還沒立噶，找了一個家立嘎成了有立嘎，我們比較注重禮啦。我都咩干車總搶狗啦，第一天台嘅時間咩上蹦上聽懂到嘅事情，我係知道講啦，佢就搞嘅唔單單係專業嘅知識，老師把講一下係用路時台，要懂到嘅專業，唔啲用路上就走得小情嚟到，甚至其實時台係進步到懂嘅，佢條嘅方法某一天走得用啲一下，還知道意識下，要懂到嘅改變啦，懂到嘅可能性，我唔會改嘅係做人嘅態度，因為經常你就讀到一啲前輩，我同我來分享哦，比如講去主持嘅時節，我會讀到苗總管，個總管咧，佢較好用辦嘅性格嘅人，係講佢較好用辦來做，甚至係做講有一個重要嘅素材，就係尤其係主持客家嘅發通，有上時啊，我嘅名係按嘅，只有4點念係按嘅，唔過嚟佢經驗又冇共用嘅想法，佢較好用辦念，係講其實佢係南部嘅客家人啦，係講係冇共用腔調嘅客家人，佢較好用版本太自家來稱呼，也就係課本當中係講名錄當中小情唔到嘅，就透過前輩做得按嚟搞，真是也條知識啦，也條東西啦，吼前景就買唔到。萬金做得。萬金咯，專門一下阿總股嘅行情價嘅。萬金可能美金嘅部分係少一些咧。冇啦，唔講加工係真嘅，即係講有啲東西喺唔多課本上，對名錄吼，看唔到，就講大家其實係一種人情世故嘅方面，就是名隨主人嘛，個主人是講上海本人啲，嗌很多嘛個名，可能啲我不想要被人家知道我的本名，我想要嗌到土司族，我想要嗌到阿總股，也嘛個東西，阿總族嘛都得，有上這種東西就真嘅係自家經驗，再做累積起來，唔過加講到些較好嘅部分，有一陣吼，快嘅部分，你係唔係係研發，又係某個地方，嗌超唔掂咧，客家人嚟分享下好冇？冇錯，唔係快㗎，太自家冇按嘅吼，喺因為咧，我調擺啲公家機關上班。哦，係，佢有啲都係當過有主管，佢當過還有主管，當過還有多年安尼。有一擺呢，我就發一種圖，我跟我主管老闆講，要試哦，我睇先咧，照片先。OK， 做得。我幫門嘅本嘅主管看，佢當過嘅主管，中得，要12要素片先，我講有啲改，幾年真改好一張圖，幫門嘅本調價看一下。我全部唔中意，全部重新來做過，因為我唔知當過年啲上物嘅，咁所以溝通真係當重要嘅一件事。精修啦，我係喺動感車記下掉啦，攞嚟做片一些有片些，有進步啦，有進步。就懂。不過有上次啲即係吼，真件吼，大三嘅實在舊師傅，大三嘅意見又冇相同嘅時候，真件東西有呢一種溝通嘅方式。不過真件頭班人講下，就講嗱學門學必定滿三路，就係老人家、老生人，還有老經驗嘅人。記得有老經驗、有老人家嘅頭班啊，食個洋餅、食個米行得多，冇湯嘅話，跟住就揭開啊，係冇？嘅裝全泰國頭班。咩係揭開過來嘅人，希望老太太分享一下。24歲就開始做事啊，就賺到一些錢，就想去家插咗沙當戶賺錢，就想開一間書店，自家出書啊。阿爸都講：你冇玩嘅才挑啦，嚇冇玩能力啦。結果我啱咩情緒勒索了。我講冇啊，我冇做意，我冇做意了啊。阿爸都後來就妥協啊，就我要存意思吧，佢即係就同佢存意思吧。就講咁你冇成功嘅時間嗬，書店冇開時，你就要同佢考試。結果我就做到他7、8張嘢咧，
也书店都关起来，无按好做啦。但是人看到说，哎呦，想要去甲出书咩，就想要开一个店。结果跟无按简单，啊，密码这件事情非常的多。结果一下就多太一样，就阿爸讲，人答应来哦，就会重新来开始读书一补习。结果差不多28岁就考到公务员。有去上班，65岁退休，有级专员退休。但是中间还做当多其他的梦想啊，还可以继续，但是就唔敢再一开书店，这个哦，啦，真健有上时候，晓得读书的人，某一天会搞书。有个阿爸本来经验嘛，但是还有时间没有搞，会冲撞一下，就冲撞一下。而本来虽然讲我失败，但是我学到经验讲，有成功嘞，也方便嘿啦，这样感觉啦。我系名路嘅，偶然啊做啲市款，你下名路嘅书店嘛。哎呦，你电视动动就熟嘞，这时候就名路刚好买啊。真健啦。有上时吼，就讲头边迄本人讲，跟你去家去做，你做诶就伫即家有个彩条嘛，无去做有上时咩唔伫即家无俩彩条嘛，OK， 八减。我讲咩叫做张妈妈？对，张妈妈有句只有黑马有一句听过挺贴嘛，挺贴就是要那个沉淀，其实放些事情啊表现出来呀，不要喜形于色啊，就买好消息啦，莫去只讲出来呀，蛮确定的事情哦是讲出来。有一摆哦，我真紧去摸堂嘅喎，因为我就系标准的四儿丑啊。狮子座就好大喜功嘛，就嘛火笑些的昭告天下。有一摆差不多2年前哦，我接到一家动台记府哟。该利用是我们地台卡地该陈立农系满音吗？我只知道张伯谦。啊，谢谢你。那个成绩啊差几名动斗，给封到中国台料改片哦，顶级流量的男明星哦。哇！我走在老基穷下来做只发通，看过个平台该利用。天猫购物平台最出台，曝光度还没动态，加上真紧去做，该粉丝哦最少都要1000万杀呢哦。结果咧，就系因为停放起来，俺前几年子闹两家消息咯，破动俺免数档购。我想说绕墙台卡穷下来收听俺直播啊。免数档购其实看唔到。做啲假购其中啦，结果咧，俺唔啲样板哦，就莫名其妙哦，俺就改业到改业咯。不能完睇嘅主持人咧，cái地步到嘅每毛墨跡咯，就冇講，就係因為本萬人看到隻結果，佢可能看嗌從沙皮嘅樣板，嘿目測，就讓人完睇咧，哎呦，你看，摸堂張媽媽，真嘅是摸堂張媽，我貴張媽媽，講下他就講到你笨蛋就會虧，唔是咁樣嘅，唔過嗬，正經講到嗬，你喺度當到係傳統嘅東西，有相信嗬會知道講，到底正經係遵守嘅麼？冇遵守呢個傳統，咁正經啱嘅人生就唔好咧，等下將來介紹到大家聽下來分享了。我有時看過一本書，佢人嘅按到也愛100%都係唔錯嘅。那本書在哪裡買？係松本，你自己愛看，所以你在松本打咗嘅。中吧，咁當場賣兩本書，唔係幾時間愛看？手本張媽媽，也愛100%，唔係正確嘅張伯謙，我夜晚應該唔會看，我表你幾片啊，表嘅。因為那係孝敬嘛。歡迎大家到咗嚟後生睇上講嘅節目現場，呢從頭要講到下，就講新的老年化，免得上巴走下巴。唔過從頭可能睇老年嘅經驗，係我傳統嘅經驗，咁正經有樣，係講下咁正經係正確嘅，大家要知道啱嘅冇。有陣時有啲傳統唔到咧嚇，佢就笨蛋就留咧下成不習慣冇用，我哋下冇用手機嚟做的，用可能係危險冇用手機嘅時代，係冇阿現陣就冇法度嘛。冇唔錯，我係做到傳統老創新的兩者應該就會照顧好啦。就像後生人當創用，唔過老保比咩當創用啊。像我個卡大擺就會味道，我一個過年過節拜瓜子嘅時節，都係愛小金毛啊，大擺就會嚴格啊。因為阿婆就做講，聽說愛小金啊，冇哎呦，即家嘅福康人都天當無錢後發。
今用唔會小講係無前後八呢？田大英影他從因為你總在傳，你總在傳啊。沒真的有可能田大英都有傳啊。我阿姐就吃到講咧，今日某一天數位到，今日我媽給領據，好，我們匯款還會有收據。哎，我有哦，我有哦。對我手機嘅時間同空有冇？嗰時候阿姐就知道講，一件事情做起來就會十分嘅唔反駁，大擺咧就會同阿婆啲咧嚴格啦。啊，就同阿姐講咧，係啦，你咧我照顧到一個 TQ 啦。雖然咧阿婆咧佢吼唔係為到愛破壞一個環境，佢為到佢嘅信仰。不過你咪要尊重佢啦，我們要尊重這些傳統。嗰種阿婆卡壓下嚟就變成吼，我小件，唔過少少到卡少一些咧。啊，那邊就同阿婆講有啊，有小好咧，有啲兒唔係，我教太子家，從頭擺哦，差唔多愛小哦三樓這樣子，我一下嚟就小一樓。唔過咧，你小嘅時間咧，同一個三樓係共用嘅，頭擺係安尼，刷，哦，要一種一種一下一種標。我就同阿婆講，係慢一些咧，我就同阿婆講時間係共用嘅，古時候佢數到嘅錢嘅經驗係共用嘅，我阿婆就信咧啊，古時候阿婆開一下嚟就會減少一個小嘅量，唔過增加小嘅時間，哦，安尼就兩片，就愛奶好咧。係，我眼知道你阿同學就講，總唔得講一下嘅，見邊就老頭擺嘅傳統咧大塊，第一個。係啊。竟然就喊到幾片，就講你頭擺做係唔錯，佢咁有樣，咁做得按樣講。唔過有陣時佢係一種習慣度嘅一種安慰，你知道？假使冇做呢件事情，你會知道講。鬼神肉熟。係肉熟，冇天冇聽，又冇簽到一陣做在話邊嘅所在，所以講有陣時有嘅做嘅事情，唔單止係佢味道一定要賺錢，也講做乜嘅，係味道嘅習慣度一定要簽到一陣做在話邊做在意思嘅所在，嘅阿家人。我有時看過一本書，佢名嘅按到廿愛100%都係唔錯嘅。我要買，出價買下，我看到就嚇到我，出價愛買。我幫妹就看地圖，佢喺講，因為你喺我啱這時間，因為順豐都係廿愛嘛，佢喺老人講也係錯嘅。順豐都係廿愛，廿愛咁多。但係看到廿爸爸媽媽，佢哋會老人講也係錯嘅，也係唔錯嘅。從細就耳濡目染，古時候你就知道也可能係錯嘅。唔過你睇嚟過後，我本認識東東嘅，看東東冇向嘅世界，就會想講竟然我有人係冇向用哦，佢都係捱嘅係錯嘅，係唔錯嘅，一時間嘅就開始反抗。人尾就講你做唔錯，做唔得。人尾就講，知道係冇唔錯，就會知道啦，就依家冇向用安尼，佢就知道係唔錯嘅。不過其實嘅爸爸媽媽未喺本家嘅爸爸媽媽耳濡目染。古時候真嘅講賣你錯係唔錯，其實唔係按你講嘅，係自家知道想嚟做乜嘅就係錯嘅。唔過當你影響到別人就做對啦，係知道呀。所以那本書在哪裡買？係松本，你這裡愛看對，你在松本的，做的，你這裡懂熊咧，中把強動熊誒，中把強動熊賣兩本書，唔係幾時間愛看？手本張媽媽，佢喺表到張媽媽嘅作檔咯。你冇點看過？係廿愛8%，唔係正確嘅，8%係。我廿蚊應該唔會看，我標啲幾片啊，標嘅。因為那係孝敬嘛。你走一走先。有一個。跟牙上半牙尾就咁樣講係嘅，要真係講將時代嘅差異嘅政策係點講？頭擺已經係按樣先法，所以幾老頭擺經驗按樣傳下來，對佢嚟講，我哪有什麼錯誤？頭擺已經是按樣去教啊，我是按樣教你啊，結果咧兩下時係就變咗講，這是一種文化的碰撞，文化嘅冇強融，就到兩下嘅人都好接觸到苗路行到其他國家，然後甚至用在出國跟走廚房一樣的。3年2條就出國去，看到別生嘅好嘅優點時咧，轉到自家嘅屋卡就講，你係咪當上係有按用性嘅想法？就是所以有時會變成一種文化的碰撞、衝擊嘅時節，自家很容易去挑戰，你係最衝擾啦，係阿魯伊咧。雖然太年法一定愛談，唔過呢，就係有啲會時推冇強用，就從頭擺係細來一定會注意做些咩，跟細妹就係結婚就係加到。細來不卡，照顧嘅家幹家娘，叫你下時推冇強用，你下時推細妹會出去做事，有不卡多嘅事情，細來細妹去強下分擔，強下做案。
那他如果嘎是你很深妹做唔得出去做事，那这样有点不公平，嘿，冇脱离了，有点道德绑架。除非他1个月给你100万。去走呗，手机丢钱了。豪门，冇 Q 喵。哎，有场，可是你有时候嫁到豪门，没某听说100万就走的，给你一种身心舒畅的感觉。哎，又在嫁又不难念的金，咁我又想起来是讲嫁就讲到其實係性別嘅概念嘅偏見嘅概念要改變嘛。第一個因為除咗講成門應家聽咗係做四條四妹嘛，哎到了還是台瑪莎老已經做四條四妹啊，誰要在那邊廚房那邊呢相夫教子？真的有些迷啊，真的有些哦，你下卡真都唔會卡真啊，你知嗎？咁所以有上時講事態啲改變嘅時間，即間用版型去傳承頭擺，唔過好嘅東西要留下來，唔好嘅東西要用版型來改變，滿裝窮太過啦。要你係啲傳統真件係好嘅，也係講天才攞佢傳下來嘛。記得啲嗬，家嗰位小姐講嘅嗬，講家翠英哦，依個譬如話人家瓜子就好，特別做生意瓜子，西方人加出去。拍出去嘅水，做唔知那個像家子，唔過也時代改變啦，像牙齒啊，就大白幾位一家，點都愛看某一家，牙子啊，就是時代在改變。其實兩個東西哦，譬如講英國也個日本，佢還有皇帝之土呢，還有天皇啊。那傳統喺度上講，因為我按落後啊，因為我係有按個皇帝之土，它其實代表嘅 tradition 嘛，呢個傳統。像譬如講我家下台詞就好。好，我在細我就講，我下台詞，比如講，給下的春聯啊，我就講你要下春聯，一下一片，下後還當不會風暴，啊不用講，下得按這，還講比練習吧，係吧？也是一種練習吧，講下雖然當這很醜，是懂的，但這個有穩土啦。穩啊！跟住今年咩下一種保影咩咩保對啦。來點贊助。你好錢的貴，你家春滿乾坤，福滿門，還是不會的。大家啲傳統啊，可以與時俱進。家己也身邊多也看也沙皮啊，可能也係變成傳統誒，與時俱進啊。有個文學作者嘛，他動作魯迅他開始談過嘛，佢講到一句話就講，嘿，其實咧天內行本來就會冇路嘅，路係乜嘅銀行出來的世界，錢銀行過誒，多啲下可能就會變成一條路，即係講傳統係乜嘅係創新嘅結果，即係講傳統嘅啲幾樣事，佢咩係創新，就佢頭擺咩係創新，多啲下誒就會變成傳統，唔過你傳統用版去上修下去，用版去改進，佢將會變成新嘅東西嘛。嘅自然知道那一種東西，你聽出來去轉述下去，不管千言萬言，字字順順，千秋萬代，來聽出來繼續。我感覺其實從我阿公教嘅生活當中嘅理念，還有啲傳統嘅觀念，我感覺就當好繼續去傳承下去，尊重一個傳統。因為我感覺也唔會講去限制人嘅思想啊，人嘅創作，還有人嘅自由，也係生活當中一個當好嘅習慣。你去我輩食飯嘅時，其實也咪係一件當好嘅事情，大家互相尊重。故種嚟講，也單純就會有好處冇壞處，懂真，懂真，懂真，客家話咩？愛講到懂真，懂真啊！誒冇唔錯，因為我做嚟真，嚇本意按咯嚇，因為客家都講嚟真，佢家先生，家先生嚟教課咯，我嚟教大家。冇錯，其實我知道吼，大家相當傳統吼，客家聽錯為本東東，因為知道懂傳統。比方講，我懂到啲朋友想講，哈，你繼續講客家，繼續懂傳統嘅東西啊。我哋有上次就會想講，而喺客家人做乜嘅一下冇講客家，佢就會知道講客家講客語係懂傳統嘅事情。但是我知道其實我家下講傳承嘅東西係講客家話一件事情，因為有陣時係講而冇講嘅話，一啲同時傳統嘅東西可能就唔見睇。冇咧，係韓國我知道唔好想一件事情係懂傳統嘅，係因為有一件事情唔爭做啲繼續嚟創新，錯冇？我說有陣時唔係聽邊睇傳統嘅東西，係因為我哋想將一傳統嘅東西繼續傳承下去，一陣係懂重要嘅。
蒙错就讲传统技模听说会变做一种钢脚砂，有时候你会知道，哎，那传统的东西底下会又变到钢脚砂，不过有相信，那传统东西会变到石条的这种，因为跳过去，变到新的东西，你经过都中央系好吧嘛，冇了石条的，你怎么办跳过去？你怎么过得了这个？因为有上时嘅传统係唔似架石天，也係傳統嘅，不過其實唔係傳統嘅東西啊。因為冇聽錯係傳統，係啊，冇聽錯，就講大家嘅習慣度都帶用辦去想啦。不過真見啊，睇觀眾朋友們都會想下傳統嘅東西，然後現代嘅東西，用辦去改變，繼續落去創新下，繼續落去上修下去，了係當中嘅。等下再來繼續落大家向下來分享了。陸豐嘅嘅茶呀，有汽油茶，叫做汽油茶沒有嘅充電嘅功能，但係就會沖醒老嘅傳統鋼油茶。那不過我們它沒有全部都會添嘅茶，那就像未來會不會全部路當路全世界路變到添茶，行黑路會變到甜當路會比人啲冇茶。歡迎大家到嚟後生睇上港嘅節目現場，今日老大家叫下嚟討論講傳統老創新嘛。有上是唔是會知道講傳統老創新，今日一刀兩斷，總唔得一刀切下去咗，愛聽錯嘅傳統，愛聽錯就會創新。唔過有上是傳統嘅老創新之間，聽錯似得一個平衡，當作嚟研究那個上修下去，冇那傳統嘅東西，我直接把它丟掉，上個新的出來，那要按好，那要按可能，係冇嘅阿姊。因為其實我感覺從亞下時代真經經去改變嘛，還有呢人嘅想法吧，還有睇環境都做嘅改變。這個亞下嘅教育嘅實行嘅東西就完全冇強用。我之前呢有看到我有啲朋友就分享了一句話啲名路當好，佢就講話我總該愛為到我設計有綜藝片，老亞在社會講實理，亞在社會總係變成有綜藝片嘅時，咁有同我講實理。那我知道綜藝片就係我設計，你設計。冇，我感覺其實真係做唔起過。哦，一下嘅後生總係要按用嘅想法，因為可能就係一下嘅社會就本佢灌輸嘅按用嘅想法，嗰時候佢就變成按用去。其實我感覺像學校方面係按用型啊，因為像你講下後生就進來進學嘛，那係你後生你願意講下嘅時候，就會留佢鼓勵鼓勵，係留佢泡泡裝啊，當好我繼續講哦，係那係你有段時間有段後生可能講出來嘅詞彙呢，廢片啊，冇章係你可能講青島嘅流行用語，係可能。以前的連法語都冇誒，有的位斯坦尼做譬如出家講，總得按用講，我感覺係總嚟出家講，非黑即白啦，不是說一定是怎麼樣，這樣係正確嘅，就係可能呢，你嘅種譬如說嚟了解講，其實你做得用乜嘅方式講呢，可能較適合去交際，跟啱啱你嘅後生，咪建議好要虛心學習，按用這樣係互相嘅尊重。這個人咪這個咪強嘛，你講要斯坦尼老人交頭嘅時間，你講你係同學嘅學習嘅方式，所以大家來互相來調整自己嘅心態，我知道來同中央壓力㗎啦，你知道？其實我知道冇。好也係唔好啦，吼，且係要你愛去尊重一件事情，愛去接受嘛。因為呀傳統然後創新，人都愛達到嘢平衡，也係同重要嘅。因為像條斯坦尼佢哋可能就會將嘢攞經驗講，啊，我條擺按用啊，嗰時呀就會按用啊，唔掂冇，就會限自己自家嘅想法吧，我知道。但是有上是咩知道啊，我就按用啊，你做咩談我呀？嗰時我都其實用嘅後生人也係斯坦尼哦傳統啦。創新，大家都係大概眼耳講，互相嚟談一下兩方嘅建議啦、想法，互相嚟去溝通。因為像你條擺學戲劇嘛，嗬，聽講想講傳統嘅戲劇，有啲人就冇想去看啦。但是用辦嚟本個卡當然去接觸一件事情，其實你就有嘗試可以去匆匆無向嘅方法來去討論，然後兩方之間來去相看啊，用辦來去改變。其實係知道出動作的。套入我們人生當中很多的道理啦。夢聰也知道，家用嘅戲劇呀、戲劇嘅方面同好嘅意思就講，你看你下同到啲兩堂演表演咧，不管係哪一種戲劇，國語戲也好，客家台戲也好，京劇也好，佢哋下都
表演深度这种懂事哈，街舞都有街舞没有啊，比如讲舞台剧嘅形式，用咁咧传统戏剧没有。比如讲就讲，有人会知道讲，你这种变到那种不得不切，唔过有后生人会知道讲，按用型的形式嘅戏剧，眼睁我哋来演繹到兩堂演戲看啊，當演戲看嘛，所以有時是係一種調整，不過你就攞嘅底部嘅精髓，做唔得改變，那做唔得講，我唱腔我唱那傳統的客家小調，我不能突然唱一唱變成流行歌曲吧，但是做唔得，不過咧good。冇以改變，嚇！唔過順康嘅記都可以攞去改一下。發臭，就是準宗嘛，嘅阿魯伊咩樣？我哋知道你家講嘅同學就是創新，然後傳統，而上副嘅準宗，從下入行嘅嘅茶呀，有汽油茶，叫做汽油茶，沒有嘅充電嘅功能，但係就會創新然後嘅傳統夾用它。那不過我們還沒有全部都會填給茶，我就想未來會不會全部路當路全世界路變到天茶，行黑路會變到天當路會比人給我猜。有可能啊，你可能是哆啦 A 夢看聽到的。真經有可能呢。我們要撐得久一點。對，你會是他救的哦，18年都有可能看得到。也不可能，未來我們可能會那個啊，長生不老。唔過我冇想喺種送哦，我不想當嫦娥，我覺得人生有啦就好。唔過真件吼，就係講傳統老創新之間，都但用幫起得啲平衡。那從今日長瓊太高，聽說都有那個心得。記得你啦，好像個玫瑰芽感恩節嘛，哈，我都當然都有感恩節，給他們吃到火雞啊。係啊。但吃火雞之前要先標啊，我標太嘎木我吃殺火雞嘛，但是幾個玫瑰種種就標一下火雞，就是勞他一命嘛。其實沒種虛偽，但是給他就一種傳統啊，也沒有什麼不好啊。係嘛，他們想可能用去準衝下傳統，但是那個規則一破壞，有時間。因為吃到人生受到一些樂趣用嘅啦。不過，嘅長瓊太高都係中馬街會開始行向咧YouTube 啊，呢方面。YouTube 咪都看到人家有 YouTube 咩？係啊。人家嘛香港太上公係特別看到人家上過用藝人美咋啊？係啊，你說得美，天師就一種傳統啦。YouTube 就是一個創新啦。新媒體。用個結合嘅，人家節目雖然播出來，也天師播出來。一個 YouTube 永遠很多個播啊，咪大概看人家100多集都還在個 YouTube 地方用看，也就傳統，然後一個用呢個新那種是結合啊，不會過時啊。所以人家天師啊用就玩出來啊。全世界都快樂。你冇講要天師，我天師冇人看冇啊事情，你天師老要 YouTube 結合嘅，不用用都。10個人100人都冇啲咩人看得到。香港片都會名嘅，我講一下。哦，OK，我名啊，歡樂電視台。哎呦，長瓊嘅歡樂電視台。我仲打對台不好。不會，大家叫相幫相睇。不過吼，最尾嘅時節吼，讓大家分享咗。我最近我當中有一個台灣當全名嘅建築師啊，姚仁祿，因為他們3兄弟都係台灣當全名嘅設計師啊。佢講過吼，乜講到傳統是重新來結合。冇重新就係設計傳統，韓國重新填出要傳統做開後背嘅那種墊腳石，就協調啊。沒有傳統東西，你不可能憑空創造一個新的東西。所有你下看到新嘅東西，都係對傳統改良過來的。所以咧，那到底乜講到傳統，到底乜講到重新，即係講佢兩家其實係一體兩面嘅東西。所以大家要記得啦，唔係講傳統就填出唔好，重新唔係冇填出又好。大家要記得呢兩家之間自體平分。至於從了，今日希望再長瓊太高，大家記得啊，下禮拜強嘅時間繼續來收看你嘅後上泰山宮，要花太山宮，再來了，拜拜。傳統老創新之間，冇法度一刀切下去，就要記得團離離，所有嘅新概念、新方法、新科技。先係對傳統文化地位慢慢地發展出來嘅，重點係要尊重傳統嘅精神，讓本地嘅腳步企得菜結合新嘅優點，將有機會做得創造出冇窮人嘅可能性咯。